好啦，觀眾們，大家下午好啊！嗱，而家咧嚟到咗呢一個江南西地鐵站啊！嗱，我哋今日咧帶大家行一行呢個叫江南新地嘅呢一個咧非常之老派嘅地下商場啊！好啦，咁啊時間咧而家係5點半啊，31度啊！今日週末，所以咧商場咧理應係好多人㗎，而且咧。我哋比較熟悉河南嘅觀眾咧，可能就知道啦。呢個江南新地咧，算係陪伴咗好多嘅廣州人咧度過佢哋嘅青春啊，包括我自己。係啦，80、90後啊，所以咧就佢而家變成點樣咧？講真啊，我都唔知，我都好耐冇行過入嚟啦。但係聽講咧狀態唔太好啊，所以咧咁啊睇下咯啊！以前呢度咧就最興嘅時候係幾時呢？應該係我讀緊初中嘅時候，初中、高中啦，即係初中嘅時候都好興喎。即係相當於係嗰個時期啊，同期嚟講就流行前線啦、地王廣場啦，咁啊一齊興起嘅，係嘛？咁啊嗰陣時廣州最興就搞呢一種地下商場、地下城啦，跟住仲有一條就係中山7路、康王路嘅嗰個康王商業城啦。但係呢一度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以前都係㗎啦，隔3差5就唔同鋪頭嘅。冇錯啦，啲鋪頭換到咧，就一樣係咁樣嚇，望一望今日睇到係咁樣，不過下個星期嚟咧就嗰間鋪頭冇咗㗎啦。係啊，上個星期你話好好食啊，下個星期帶同學嚟咯，跟住冇咗。哇！呢隻熊貓咁大隻嘅喂，你誇張喎。飯㗎，咁熱辣辣，而家興呢啲咩啊？係啊嗱，呢種咧係而家最興嘅。國內食嘅最多就係呢種小火鍋嚇，就係好似回轉壽司咁嘅形式嘅，但係咧佢就係一人一個鍋仔，咁啊你食幾多攞幾多啊！咁呢條街咧講真啦，好耐冇入嚟睇啦，所以咧啲鋪頭基本上都唔同晒啦。呢條街我記得有幾次，就算我細個都係啊，起死回生幾次，幾次都就嚟執，幾次佢又翻嚟。係啊。你廣州嘅地下街好似而家得翻呢條係旺㗎嘛？呢條其實聽講都唔係好旺，睇下就知啦。我覺得睇下知啦。但係咧，佢好在咩咧？佢屬於係由呢一個叫做我睇下地圖啊。因為咧，佢係一條有啲出口。呢個紫光大街、紫丹大街啊嘛。咁其實佢好在咧。佢係同寶崗大道相連嘅，即係江南大道同寶崗大道，佢中間咧其實係全部係地面嚟噶嘛。咁如果你想由呢個寶崗大道行過嚟江南西坐地鐵咧，咁你係要必經一條地下商城。如果唔係咧，你就喺樓頂咧就曬太陽啦。其實最初嘅地鐵經濟就係呢種地下商城咯。唔使曬，你睇而家出面30幾度。流行前線都係咁樣起身嘅啫嘛。商場同商場之間聯通。呢樣嘢咧真係要借鑑呢一個香港啊！香港真係做得非常之好。不過你話其實都幾多鋪頭其實係急咗㗎。但係冇我以前覺得話好殘啊！間鋪頭融融爛爛就執到，起碼好多人行。即係你旺財唔知，起碼旺丁先。旺咗丁先咯。以前咧呢度啊，即係睇起身咧係，即係點講咧，會有啲殘舊啊，空調唔夠凍啊咁。而家咧就好好啦，哇！喺呢間超級汪寵館店喎，裏邊有好多貓啊。單人啊，29.9啊。係啊，嗱，俾大家睇下。哇，下面都係喎，而家同呢啲寵物嘅其實一枱都係貓啊！嗱，呢啲就係我哋之前講嘅話咧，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但係你又唔想養寵物咧，咁可以週末嘅時候帶佢過嚟呢度咧，即係玩一玩嚇。就係做呢啲經濟啦，係嘛？你嫌麻煩嘅，或者講真係覺得養貓養狗真係唔得嘅，係嘛？好怕嘅咁。其實呢啲父母就會拉過嚟呢度撈貓啊！嗱，大家睇下啦，撈貓派對，週5到週日
單人39.9，雙人係59.9。啊！佢呢度啲貓唔錯，好精神啊！係啊，嗱，俾大家望一眼啦。嗱，佢就係咁樣嘅情況咧，即係貓咧就喺裏邊啊，你人入到去咧，你可以坐低，跟住你可以買一啲嘢食俾佢啊。嗱，呢度有個餵貓零食自助啊，咁你可以相應地買啲零食餵佢食，吸引佢過嚟玩。國內咧呢樣嘢好興啊，但係其實咧計翻條數，同我哋自己養貓其實差唔多嘅啫，係嘛？你個星期咁嚟嘅話，其實都唔少錢嘅喎。總有佢受眾嘅。咁梗係有啦，我就好似啱啱所講嘅就話，其實你又唔想嫌麻煩養嘅嚇，咁你又唔想有太多嘅感情紐帶喺佢身上嘅，係咪？咁好多人就會選擇咁樣樣咯。其實呢度佢所有嘅口咧都同江南西嘅一啲小街小巷咧，佢係即係佢有個口可以上去，跟住你可以直接行過去啊！我細個從來只會直行，絕對唔會喺隔離行出去嘅，因為根本就唔知邊度。係呢啲紫龍大街啊，係咪？青鳳大街你可能我講你都唔知喺邊度，但係佢住呢度嘅人就知啦，係啦。其實都係做得幾好㗎，唔至於話大面積嘅鋪頭關晒門啦。起碼行喺呢度咧，你舒服嘅。光猛。係啦。乾淨。係啦，又有空調。我哋上次去芳村嗰間Walmart 啊，嗰個地鐵站啊，由芳村站出嚟之後咧，佢又有個地下通道通過去 Walmart 門口。哇！嗰個商場同呢個比真係一個天一個地啦，係嘛？仲差過嗰個康王商業城。黑掹掹嘅啲鋪頭全部關晒嘅，死氣沉沉嘅。不過都有好多街坊行，因為咧確實佢係可以唯一一條嘅唔經路面嘅一個街啊，一條地下通道。嗱呢邊咧就睇起身市正好多啊，不過咧就即係確實即係時不時都會見到有兩間鋪咧係冇開嘅。係啊，算係咁啦。嗱，好似呢啲咁。呢啲地下商場嘅係呢一度最。因為係啊，佢呢個東西好似潮流咁一陣陣嘅。你流行前線邊度有嘢啫？流行前線唔係，而家都好多嘢全部食嘅，即係啲嘢又係古靈精怪啊，成日換嚟換去，但係食嘅多咯。因為畢竟佢有個支撐，就係佢樓上有個中華廣場嘅寫字樓，所以咧佢可以。頂得住咁行到呢個片區可能就啲吉鋪多啲啦，因為我哋而家往住方向行係去呢一個寶江大道嗰邊走啊。佢間嘅涼茶味非常之濃。講開而家咧天氣咁熱咧，我喺公司都會點涼茶飲，點祛濕茶。唔得，我覺得而家啲涼茶全部都偷工減料。加西藥啊嘛。係啊，加西藥㗎，即係。感冒茶佢哋加啲西藥落去。即係其實呢樣嘢未經證實就唔可以亂講，但係咧係有發生過呢件事，所以咧大家就會心裏邊咧有個陰影。係啊，即係呢樣嘢係犯法嘅，講真。咁而且亦都確實係有人因為呢樣嘢俾人捉咗啊，有啲商家。但係咧，你出現咗呢啲事情之後，後邊咧你再買涼茶飲咧，我自己心裏邊就會有陰影啦。而家去涼茶鋪淨係買咩茅根茶、茅根竹蔗水啊、五花茶，你唔夠膽買佢咩感冒茶啊？唔得，我都覺得係。好驚啊！飲起身我自己心裏邊都打個突嘅。所以就而家呢個情況變成咁啦嚇。咁如果建議大家想翻嚟試下啲涼茶咧，都係嗰幾間啦，黃振龍啊，仲有一個叫麗雪珍啊，都係基本上呢兩個牌子比較多啊，就飲啲大牌子好啦。至於有啲譬如話喺西華路啊，有啲老坊嘅即係話咩所謂嘅老店啊，祖傳老坊啊嗰啲咧，我就建議大家謹慎選擇啦。因為畢竟呢啲咧唔係規模式管理嘅，就唔知道有冇落猛料㗎。莫氏雞煲咧，
嗰個係真去濕嘅喎，大家話。係啊，飲佢講真咧，佢嘅湯底咧喺我哋眼中睇其實就冇咩太依家特別嘅。周容記咧就真嘅，佢又真係叫做涼茶加現代茶飲嘅結合。你睇甘草、薄荷、木棉花、黃皮、甘蔗、陳皮。但係佢係做奶茶嘅，係，呢間鋪係做頭茶飲嘅新派涼茶嚟叫。冇錯啦。好啦，以前咧行到呢度就到底㗎啦，但係而家咧出咗個二期喎。哇！係就黑蒙蒙嘅喎前面。係啊，咪又入去睇下，我都未見過啊。呢度上去就已經係咩嚟㗎啦？唔係商場，呢度上去就係以前最後嘅termination 嗰度啊，個 terminal 啊，就係嗰度啦。即係最尾就行到呢度就呢度冇㗎啦。就上去啦，要上去上面。係啦，咁而家呢度點解會多咗一嚿咁嘅地方咧？我哋又行下先嚇。好慢喎。係啦。喂，依度感覺仲舊過啱先嗰度咧，上面啲陳皮都落緊地。係啦，我真係未行過喎呢度。嗱，呢度行咗出通往紫山大街啊！呢度就有啲嗰個康王商業街咁 feel 啊！冇錯，冇錯。我都唔知道，佢睇唔知道呢度呢一期行過去後邊係咩嚟㗎？呢度舊啲咯，睇起身啦。但係如果大家話翻嚟江南西市金大街行下食下，哇好熱喎，咁咪落嚟呢度咯，係咪？你一齊行嘅，反正冇錯。有空調吹，哇！呢度真係全部關晒門喎。哦，所以佢應該整改咗一期，呢度後邊二期呢啲位置全部即係唔理啦。所以你話網上講嗰啲嘢係咪又係唔係好準啊？你講一半唔講一半啦。係你淨係拍呢度咁樣喎，你睇唔睇前面幾黃？係啊。所以真係要眼見先為實。而且佢幾時托到咁深嘅咧？呢個位置。呢邊仲要冇乜空調添喎，都冇咩電喎。跟住青葵大街。蓮池區。哇！呢度咁你如果你話攞住呢度嚟講，咁真係好差啊！乜都冇啊！真係。唔知啊。仲有下面一條喎。係啊。我諗最後通去邊度呢？真係唔知。哦，新一城啊。哦，通到廣百新城。哦喲，咁即係佢後邊再挖多咗一段，通到廣百新一城，即係去到寶業路啦。咁樣咯喎。係啊。如果佢開起身咧，都幾好嘅。你起碼地下直接就通到啦嘛。係啊，但係呢邊啲鋪全部都一間都冇租出去喎。可能淨係開咗個通風嘅。冇風嘅。佢成個通道，而家我見到真係一間鋪頭都冇啊！而家到呢度為止。嗱，啲街坊個個都係借到嘅。係啊。我呢條街落嚟借個廁所都冇喎，好似。咁其實都唔係話做唔起身啦。咁其實佢畢竟都有咁多人流量喺度，其實佢都可以考慮下規劃下㗎。呢度應該唔平啊，講真。咁佢唔平，咁啊注定係咁樣㗎啦。而且人係要聚堆啊嘛，前面嗰度咧，你吉一間鋪好容易租嘅啫，你多啊嘛。你呢度喎零零舍舍租中間咁樣，咁邊個嚟啊？計我話又應該將佢打包，然之後規整下打包，又去搞二次元，唉，咁呢度係黃啦，係嘛？又要用二次元拯救一下先得㗎。呢度咧就一條直路，冇咩分別。哇！呢度黑蒙蒙啊！係啊，嗱，你話好似咁樣零零舍舍一兩間咁，啲聚唔起人嘅。係啊，都唔好睇啊！冇錯。所以咧，其實始終嚟講，廣州啱先所講漏咗一個最旺嘅邊度咧？動漫星城啊！即係始終都係要睇啦。廣州嚟講，如果我哋話地下商城，即係地鐵上蓋呢一種地鐵經濟，
上天河嘅仲喎，時尚天河咁啊，確實係係嘛？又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例子我啊！講種直不甩呢種。直不甩呢種就係得嗰幾個嗱，下邊呢度做咩啦？大家喺度打羽毛球啊！打羽毛球喎。好啦，咁啊，西城已經行完啦，咁我哋可能要上去嘅話，俾大家睇一下。A 到 W 幾多個出口？唔知道啊，反正好多，而且只能夠行樓梯上去。足以顯示啊，確實係後邊呢一段並沒有受到重視。因為前半段同後半段都爭好遠喎，後半段基本上冇嘢嘅。而且細個咧嚟呢度做咩？食糖水啊！食糖水。鮮啊！而家都冇晒啦。冇啦，早就冇啦。而家全部賣，即係行下啦。嗱，確實啊，行出嚟呢度咧，咪就係新一城咯。嗱，行翻出嚟呢度，新一城。我話嗰條小環腰咧，俾人拆走咗啦。喺邊度㗎？喺江南西。哦，拆咗啦。拆咗啦。冇咗啦。冇咗啦。呢度呢間廣百。呢度咧廣百就都係冇咩嘢行啊？點講咧？因為都係一個問題啊！呢啲老嘅商場咧，真係反應慢。過咗對面先我哋。哎呀，跑啊！好啦，嗱，呢度有廣百新一城，係嘛？好啦，嗱，我哋行翻上去嗰個之前嗰個叫咩？以前未開呢個二期之前啊，嗰個終點位置啊，我哋俾大家睇下。就係咁樣咯，呢啲出口咯。就係咁樣有個門仔咁樣捐咯。其實以前嗰度好方便嘅，因為如果你行外面嘅話，咁咧你就隨便見到呢啲入口，你就入去，就可以沿住嗰條路行翻去地鐵站。好密㗎喎呢啲出口。係啊。佢做到。但係其實咧，講佢咁樣叫做沒落咗啦。仲有一個原因係咩咧？就係以前其實係冇呢一個叫做富力海珠城㗎嚇，而家先至有。哎呦，嗱，俾大家睇下先。之前咧，我哋先嚟完江南西睇啊，就話呢種港式茶餐廳啊，廣州越嚟越少啦。嗱，今日一睇冇賣添咯，冇賣添啦。嗱，係咪真係越嚟越少咧？買少見少啦，真係。我哋上次嚟江南西應該都係1個月之前啫，咁就已經變化好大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關注翻我哋頻道，跟住我哋鏡頭。可能每一次睇，即使係同一條街，情況都係唔同。係啊，好明顯啦。燒鵝奶仲喺度。哇！你睇呢度極限到。係啊。啱先講呢個叫做富力海珠城啊，其實就係喺江南西的上邊嘅一個大廣界嘅新嘅商場，算係而家江南西咧，即係叫做消費嘅最大嘅一個聚集點啦。一陣間咧，我哋都會帶大家簡單睇一睇嗰個商場咧，可以講應該係加速咗江南新地嘅沒落。
係啊，佢聚咗啲品牌問題嘛。而且佢有天然優勢就係佢商場咧，佢高層，咁你行起身同呢一種平面化嘅商場咧，行起身嘅感受唔一樣噶。同埋佢有大量嘅一啲好知名嘅餐飲，聚咗好多客流。但係江南新地真係堅持得好耐㗎啦，係咪先？嗱，你嗰個年代應該都係行作元坊。係啊。流行前線，而家呢兩個都冇啦。即係所以話呢一種業態，其實佢係需要到咗一個生命週期，係要俾人即係 refresh 一下㗎。又唔係叫淘汰嘅，就係要更新同埋你要轉型咯。你唔轉型就只能夠好似有二期咁啦。嗱，我哋之前話江南新地咧上嚟嘅位置啊，其實就係對面啦。我哋行過去睇下啦。而家呢一個商場底下都幾旺喎，呢個。冇啊嘛？呢個叫咩？潤匯大廈。呢度就係除咗食嘅，就係只有食嘢啦。又係換得好快啊！呢個商場。係啊。快過快過。唔知啱先大家有冇睇到啊？差啲我俾個電雞咧迎面撞埋嚟啊！即係其實呢樣嘢真係唔好啊，因為佢明明係有自己條道，佢係都要行上人行道啊，所以好彩咧，我閃避開咗嚇。嗱，俾大家睇睇呢一個路牌啦，江南大道啦、沙城啦、寶崗啦、曉港公園啦、富力海珠城，係嘛？嗱，呢個就係啱先太太講嘅江南匯啊，全部都係食噶。嗱，以前咧終點咧就係呢度出嚟嘅，江南新地啊。哦 ，D 區行到 D。冇噶啦嘛。係啦，而家去到 W。係啊，行到底仲有得行啊！好啦，嗱咁今日咧行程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咁就今日帶大家睇住咁多先啦，睇咗江南新地啊呢個非常之歷史悠久嘅一個地下商場嚇。咁啊，記住啦，大家咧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咧，想跟住我哋頻道出嚟咧，每日睇廣州唔同地方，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嚇。好啦，咁我哋下期視頻咧仲有更精彩內容嘅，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拜拜。